裝冷氣啦，真係好惡。我喺賢河路，係啊，咁鬼熱仲喺室外，咁你要支持下我咧。我喺度做咩？我喺度飲咖啡，我喺度攤咖啡，但我好熱。叮叮車得港島有啫嘛，咁我喺九龍點搭叮叮車咧？搭港鐵都好貴啦，我呢啲乜窮人行路嘅啫。係啊，因為我嗰個機會喺度樓上裝緊冷氣，會跌啲嘢落嚟。我都話喺屋企直播嘅人會瞓唔醒咯，我會覺得冇狀態。冇落雨啊，珠海。但係如果江門落緊大雨，斗門應該都會落。哇！邊個咁搭水？香港搭的士啊，自己揸車入油停車都唔使的士咁貴。真係好熱！我尋日真係差啲要中暑，爭少少。飲緊檸檬氣泡咖啡，檸檬齋啡啦就係、檸檬齋啡。檸檬黑卡，sorry， 檸檬黑卡。今日個眼妝好靚，我今日用多咗啲紫色鋪呢個位，前面係粉紅色。坐波，咁我陣間出去企咯，得唔得啊？幾錢？10零蚊一杯。珠海、香洲，我喺香洲十幾蚊啊！呢個我今日唱唔到歌，唔知點解佢話我呢個版權問題。佢可能呢部電話咧仲喺度記住我仲喺香港，黐線嘅呢部機。Manner 係嗰個乾薑冰美式好飲，我好中意飲嗰個乾薑美式 Manner。希望你贏多啲啦，4090。我唔喺拱北，我喺香洲。珠海得一間 Manner 啫咩？就前山河嗰間冇啦咩？我唔知喎。得華遠城嗰間咋？下次放假去飲 Manner 你話？香洲唔係鄉鎮。多謝你覺得我眼睛好靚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無美顏無女嘅無聲卡嘅 Yanny。歡迎大家喺星期日嘅晏晝嚟到我嘅直播間啊！主播無美顏無女嘅無聲卡，歡迎大家左上角點下關注，點下小黃心，多謝晒。賣男孩的小火柴 Harry， 請你注意你嘅措辭。我今晚打鳩你好唔好啊？不知所謂。我頭先咪講咗粗口死！今日好熱啊，但係尋日更加熱。尋日更熱，今日好啲咁多。我覺得珠海係會涼爽少少嘅，冇咁焗咯。尋日真係哇，火都嚟，即係個人會好燥咯，熱到。星期日啊，直播間冇咁多人，唔緊要啦。我幾點鐘開直播？3點零，都要過5點幾喎。我珠海人啊，唔係喺珠海定居咁簡單。大叔想你，點為之想你啊？想你點解唔想我做乜唔課金啊？我都想係迪通啊！你送俾我好冇啊？我有迪通乸大，我使鬼喺度直播咩？唔係講廣東話冇事嘅問題，我都冇乜素質，唔應該咁講嘢。我都想係迪通啊，梗唔係啦。Omega Watch 嗰個合作版，我換咗個錶帶，立眼望係咪好似迪通乸咧？但真係唔係咯，膠錶嚟嘅。對的，最乾淨嘅城市之一，香洲係海邊啊，係海邊。但其實你嚴格意義上嚟講，吉大都係海邊，拱北都係海邊嚟嘅。
但係我呢邊係真係海邊嚟嘅。這是廣東話，沒有香港話這個說法。你還財商之道呢，做生意都分不清這個，多點回去上學吧你。好大風㗎呢種風扇。多謝陳海闊天空嘅人氣票。我知啊，辣卜卜好紅啊，點解會紅成咁㗎？我理解唔到辣卜卜。